唉，啱啱去完海洋公園萬聖節啦，好多美女啊，很多美女啊，很多靚女啊。萬聖節係咁噶啦，好多靚女喺海洋公園度扮鬼扮馬，睇到好多人啊！我今日都悉心打扮噶啦，不過我扮得斯文啲咯，我扮隻老鬼啊，即係今日真係就熱鬧啲啦！今日重陽啲人又唔去拜山，唔翻大陸拜山啦，嚟海洋公園拜山。唉，咦，印度鬼都有喎。Hello，Michael Jackson。Michael Jackson。Michael Jackson。咩嚟啊？哦，冇嘢啦，你又識講廣東話？Michael Jackson 識係嘛？識唔識唱佢嗰首啊？嗰首點唱啊？Michael Jackson 嗰首點唱啊？I feel it。我識唱啊，弟弟，拜拜嚇，好唔好玩啊？萬聖節 Halloween 好唔好玩啊？Happy Halloween 嚇佢識唱啊 ，Michael Jackson。好啦，差唔多，我唔識跳啦，大佬。